個感覺咧好似啲可樂罐咁樣，唔知點解，覺得好似好唔可靠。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Scofield。咁喺講 CL 嘅缺點之前呢，就俾你哋睇一睇我之前同阿 Double P 阿 Peter 去旺角街攝用 CL 影嘅部分照片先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講下 CL 嘅缺點啦。咁 CL 嘅缺點咧，第一咧就係、我未講過嗰個測光嗰支棍啦，係設計得幾特別啦，而且幾準確啦。咁但係咧，由於佢係物理上啦，有支棍突出嚟啦，咁咧你咧會好驚咧支鏡頭嘅後肉咧會撞到嗰支棍啊。咁我開頭咧上網睇過啦，啲人就話咧有幾種鏡頭咧係裝唔到 CL 嗰度嘅，咁源於就係呢碌棍咧驚會撞爛支棍或者支棍刮花咗個後肉，咁就包括係有戴眼鏡嘅一啲 M 鏡啦，咁一啲可以伸縮嘅一啲早期嗰啲螺絲掹啦，嗰啲鏡啦。咁另外咧，仲有早期嘅28mm 或者 Super Wide 嘅一啲鏡啦，佢哋個後肉咧往往咧會褪得比較厚嘅，咁就會撞到嗰支棍啦。咁咧我開頭咧買部 CL 嗰陣咧，其實我係想長期插支28mm 落去，咁但係我聽到28mm咧，佢話係會撞到支棍啦，咁我自己相當之擔心。咁後期咧自己攞把尺啦度過啦，呢個位啦去到支棍嘅一個距離啦，再度翻咧呢一支嘅後肉嗰個距離啦，我發現咧係絕對唔會撞到嘅，而且係都有幾大嘅距離嘅。咁 so far 啦，就算我插啲七工匠落去，咁因為咧你睇到咧七工匠咧，佢嗰個後肉咧都幾長下。咁但係我發覺咧插咗落去之後咧，都係冇撞到嗰支棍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根本上呢個擔心係多餘㗎啦。咁只不過你係可能用到一啲伸縮嘅早期嘅螺絲嗰啲鏡頭啦，螺絲掹嘅鏡頭啦，或者係用一啲特別啲嘅鏡頭咧，會出現呢件事，即係出現呢個問題之外咧，其實你唔需要話太大嘅影響，唔會覺得太大嘅擔憂。咁就算驚嘅話，你咪可以自己度一度咯，度一度插到落去你先至插咯，咁就唔會破壞到部機或者支鏡頭啦。好，咁第二啦。第二就係咧，呢部 CL 咧其實有好多個版本嘅，咁個版本咧有咩唔同咧？就在於呢一個掛相機帶嘅位置。咁我呢部咧係比較早期嘅，早期咧佢就個掛相機帶嘅位置咧就係得左邊，而後期咧就係呢兩邊嘅。咁呢兩邊咧嘅好處咧就好似一般嘅掛相機咁啦。咁而淨係得左邊咧，咁咧佢原先俾你個好處咧就係當你掛機嗰陣係直嘅，直身部相機直身，咁咧冇咁容易咧喺度咁樣撞下打橫咁樣撞下。咁其實呢個設計係幾好嘅。咁但係只限於掛腰咯。咁如果你單手操控，譬如我淨係用隻左手揸機，我話我單手操控，我平時可能掛個相機帶喺度咁啊，咁我可以單手操控啦。咁但係如果個相機帶掛呢度嘅話，我隻手就要呢一隻手揸機，然後到影相嗰陣就要兩隻手啦。咁然後平時就咁樣行，跟住又要兩隻手啦。咁咧係有啲唔方便啦。如果唔可以單手操控啦，一定要兩隻手嚟操控啦。咁我冇理由將條相機帶掛去呢一隻手度，即係褪到咁長噶嘛，係咪？咁有呢個問題出現啦。好，咁第三點咧就在於咧呢部機咧，因為太輕啊。如果你咧插呢啲長啲嘅鏡頭，比較插長啲嘅鏡頭，又或者插呢啲咁重嘅鏡頭，部機咧一定會向前拱。加上咧
佢個底咧係你睇到一啲係唔係平嘅，咁變相咧就算我插支咧50mm 嘅生物礦落去咧，佢都會向前㧬咯，支機會向前㧬咯。咁咧企唔穩啊，企唔穩咧，你即係好似我咁 A 嘅人啦，咁咧我就會覺得硬係周身唔聚財嘅，覺得佢唔係平排咧就周身唔聚財啦，咁會有呢個問題出現咯。咁好彩嗰部我知 Emirates 咧就啱啱好嘅，插落去咧就唔會跌出嚟嘅，即係唔會向前㧬嘅，咁我自己就可以接受啦。咁其餘嗰啲咧我自己都頂唔順啦，所以我每一次翻到屋企都會除咗支鏡出嚟。好，咁第四點佢裝菲林嘅時候咧，佢咧往往咧要拉一條長嘅菲林過去另一邊，即係拉條長嘅菲林過另一邊嚟捲嘅。咁結果咧呢一大段嘅菲林咧就會曝咗光啦。咁咧你令到呢部機咧唔可以偷菲林用嘅。我相信咧都唔係呢部機嘅，好多 M 機都係咁啊，要拉好長咧入去另一邊個輪嗰度，然後先至將成個殼套上去。咁冇得偷菲林啦，咁可能平時用開 M 機啲人會覺得冇乜嘢，咁但係我自己用開 Optoma 嘅1535啦，嗰部機咧可以好容易偷菲林嘅，基本上我影36張咧可以影到40張左右嘅，咁但係呢一部機咧影36張咧就真係得36張嘅啫，我最多可能影多1張或者得一半嗰一張，咁就偷唔到菲林啦，咁相對咧就冇咁抵咯，可以咁講咯。第五點嘅缺點係乜嘢咧？呢部 CL 咧真係平啲啦，平過 M5啦。M 機咧個重量一定係重過佢啦，佢輕好多啦。咁但係輕咧係要付出代價嘅，因為呢部機咧係非常之容易凹啊，我覺得。咁咧好似你見到我啦，呢啲全部包晒嘢。點解包晒嘢咧？就源於咧我第一次攞出去用嗰陣啦。咁我咪話個手機帶放呢度嘅，唔係個相機帶放呢度嘅。咁我就咁樣揈下行下嗰陣咧，我呢個位咧撞到我條褲入邊部電話，即係我係部電話喺度啦，條褲喺度啦，跟住隔住條褲撞到個電話啫。我呢度咧已經有啲油裂開咗啦，已經感覺上有少少凹凹地啦。個感覺咧好似啲可樂罐咁樣，唔知點解，覺得好似好唔可靠咁啊！好似譬如呢啲位啦，凹凹地啦，咁我都已經分唔出係我買翻嚟嘅咁啊，定係我自己行下撞到嚿骨啊，撞到個背囊啊，咁而整凹嘅。咁咧我覺得係真係都幾化學下。咁但係咧佢都係金屬嚟，佢唔係膠嚟嘅，佢只不過係輕輕凹凹地嘅啫。但係佢唔會整爛部機嘅。咁你自己用嗰陣取捨啦。咁其實佢摸上手咧係個感覺都結實嘅。咁但係咧撞咧就唔係好襟撞啦。咁就要真係睇下你哋自己試過啦，覺得 O 唔 OK 啦。咁佢呢啲皮咧，我覺得都好堅實嘅 OK 嘅。咁係唔知點解咧，佢啲機纜咧好似有啲化學啫。咁我暫時就黐晒啲鐵人膠紙落去啦。咁希望就盡量減免佢會撞花啦。冇理由40幾年去到我手就俾我撞爛咗，咁就唔係幾好啦。咁呢部機而家喺香港大概賣3000至4000蚊啦。咁如果咧喺鋪頭買會貴啲啦。咁同埋我呢部係真係所謂嘅拉卡版啦。咁咧都會香港買會貴啲嘅。咁如果咧係 Minolta 寫 Minolta 嗰部通常會平啲嘅。咁就其實兩部機都係一樣嘅，無論拉卡版定係 Minolta 版咧都係 Minolta 出嘅 Minolta 製作。咁大概咧我就列出咗 CL嘅4個好處啦，同埋4個缺點啦，係我用呢1個月裏邊啦所感受到嘅。咁將來咧，如果我再感受到有咩特別嘅地方啦，咁我會再同你哋分享下啦。以下就係我對 CL 初步嘅體驗，希望對你哋有幫助啦。如果你哋想支持我，麻煩俾個 like 我，多謝收看。